好，去到第二段解卷片嘅部分啦，咁我哋會繼續講呢一個必答題，咁我哋就會講到去到近代史嗰部分。咁近代史咧，其實都唔出奇嘅，即係佢出咗呢一個抗日戰爭咧，其實今年嚟講都係一個比較上大熱嘅東西啦，所以都唔係啲咩新鮮蘿蔔皮。但係個問題就係話咧。好多同學咧，佢對抗日戰爭咧個認知咧太過皮毛啦，即係甚至佢淨係可以噏得出佢咩原子彈啊，咩國共合作，即係一啲係泛泛而談嘅東西咧，就唔太理想。咁我哋可以望一望啦。呢一次我哋近代史好多時候都會圍繞住一個漫畫嘅主題去出嘅。咁啊，可以望一望呢一條題目。咁我就用咗一個圖去講啦，就係叫做母雞與呢個老鼠啊。咁啊個標題就叫做咧耗子不會生蛋啊，耗子不會生蛋。好啦，咁啊好簡單啦，耗子就即係解老鼠啦，老鼠就唔識生蛋嘅嚇。呢一篇嘢咧，咁我加少少背景喺側邊，就係1931年入邊有篇雜誌有，咁佢入邊就講咗即係描述咗呢一幅圖啊。咁佢就話啦，似乎咧。就係老鼠指住隻蛋啊，咁個標題叫老鼠不會生蛋啊嘛，咁好奇怪啦，係人都知道老鼠唔會生蛋嘅喎，咁但係點解佢都要強調咧？咁應該係有少少關聯嘅呢個位置，係啦。咁似乎隻老鼠指住隻蛋同隻母雞喺度講緊啲東西啦。咁我哋估咧就應該係話隻老鼠認為東三省呢個雞蛋咧係屬於自己嘅，而呢個漫畫家咧就喺度諷刺緊佢話你傻嘅咩？係咪係人都知唔係你㗎啦？OK，好啦，咁其實你見到東三省嘅時候咧，我哋都應該要知道咧。個答案係9·18事變㗎，因為1931年入侵中國啦，就係呢個東三省啊，或者我哋叫瀋陽啦嚇，然後佢3個月內咧就搞掂咗成個東北啊嘛。啲同學就唔明啦，喂，點解呢幅圖係老鼠指住隻蛋，即係老鼠都攞唔到隻蛋嚇，咁啊何來入侵咧？咁其實咧，如果你問得呢個問題咧，咁你一定要去反省一下，究竟我哋對漫畫嘅理解係點樣啦？你要知道嘅就係話，我哋喺漫畫嘅時候，漫畫係一個漫畫家嘅一個主觀嘅感受。當然啦，佢寫嘅嘢或者畫嘅嘢唔可以脫離一個歷史背景啦。佢脫離咗歷史背景，佢就係一幅純漫畫，就唔係政治漫畫啦。咁但係啊，當我哋知道咗呢樣嘢嘅時候咧，我哋同時都要承認一個問題，就係一個漫畫家佢可以基於一個史實入邊，佢用唔同嘅手段去表達，或者佢可以加入少少個人情感，例如佢係不滿日本嘅，所以佢喺呢幅畫入邊可能就用老鼠去醜化日本嚇，講到佢好無能咁。即使一啲既定事實發生咗，例如東三省俾人入侵咗都好咧，佢都可以用呢一幅漫畫去講個漫畫家點樣討厭日本喺呢件事嘅作為都可以嘅。所以如果你同我去爭論話，喂，唔係喎，你老鼠都未食到隻蛋，咁好明顯啦，就未唔係入侵，唔係9·18事變咧。咁我會同你講，你要小心啲去理解漫畫，否則嘅話咧，你好容易就答咩漫畫都錯嘅。OK 啊，即係打個比喻咧，就好似2020年咁樣，佢出嗰幅漫畫就係呢個。又係講9·18事變嘅，就係講蔣介石點樣引狼入室啊，然後你就去反駁，喂，唔係喎，都唔係蔣介石引嘅，蔣介石只係不抵抗啫喎，係嘛？咁你講到好似蔣介石就係拉咗個日本人入嚟，咁你呢幅漫畫咪錯咯？嗱，如果你係咁諗嘅話咧，我建議你有得選擇情況下就唔好揀近代史必答啦。但係咧，你要知道今年咧就一定有近代史必答嘅，咁你又希佢一下祈福啊，祈求下佢唔好出呢個漫畫題啦。咁評價題啦，一樣啦，我哋頭先都有講過，即係第一段片嘅時候都有講過啦，就話喂評價題咧，我哋似乎係要寫一啲比較上具體嘅東西㗎。咁啊嚟咯喎，佢有兩個答法嘅。答題方法一咧就係點咧？我哋側重咗喺一個標題上面嚇，耗子不會生蛋，但係隻老鼠就點啊？執意去講隻雞蛋係屬於自己嘅。眾所周知，老鼠係生唔到蛋嘅，所以呢樣嘢顯示出無理咯，係嘛？你明明做唔到嘅，但係你夾硬話自己有啊，係咪？即係明明你係唔得嘅，但係你係都話啊，我得㗎，我得㗎，我呢個係我㗎，O 唔 OK 啊？咁啊，橫蠻無理啊，個重點係 O 唔 OK 啊？即係話佢無理，但係你都要解釋到點解無理，就係因為佢將明明屬於中國嘅東三省據為己有，個線索就係話咧啊。代表日本嘅即係代表日本嘅老鼠咧，根本上冇可能生出呢個東三省嘅雞蛋嘅。但係佢仍然咧同呢個
強行理論啦。咁呢個就係實屬諷刺啦。O 唔 OK？第二個答法咧，就我哋就住兩個動物嘅大細去做一個比較，就係話，喂，其實大細啦，老鼠較細啦，嚇，母雞較大啦。我哋講啲咩咧？就係、是、嗰個國土嚇。咁呢個你如果做開甲午戰爭嘅漫畫嘅時候，你都會知道㗎嚇。甲午戰爭嘅漫畫入邊咧，佢都會顯示出誒。中國係一個較強嘅國家，而日本只係一個彈丸小國啦。咁但係最後個結論就係啲咩啊？個結論就係話小國係會打贏大國咯。O 唔 OK？咁呢度就係話啦，個評價二就係日本無視與中國嘅實力差距啦，仍將呢個東三省視為己有嘅。咁所以就實屬諷刺啦。即係明明你都係冇能力㗎，O 唔 OK？你冇能力，但係你又夾硬要同中國挑機喎，係嘛？咁但係呢一個評價就好多人寫唔到啊。點解咧？因為呢一個係內含咗漫畫家因為國難而受害嘅思想啦，即係你要知道就係當時已經成功入侵咗東三省噶啦嘛，咁但係我哋仲要話日本係會失敗啊，日本係好廢咧，其實就似乎係多咗漫畫家入邊嗰種受害思想，就同現實有少少出入嘅。當然我哋離唔開嘅 context 就係9·18事變啦，但係我哋都要知道嘅就係、離唔開還離唔開，但係佢都會有少少嘅個人嘅批評啊，或者個人嘅不滿喺入邊嘅，O 唔 OK？好啦，承上題啊，老鼠同母雞嘅爭論咧，個用意何在咧？點解老鼠要同母雞爭隻雞蛋咧？即係簡單啲嚟講，就係點解日本想要攞咗隻雞蛋，隻東三省咧？咁其實問得點解咧，好大機會就係問一個背景同埋原因啊。點解要入侵東三省咧？或者點解要入侵中國咧？係嘛？咁咧呢一度咧，我節錄咗現代出版社啊，哈哈，呢個佢後邊嗰度節錄位置啦。咁佢就話日本侵華咧有5個原因嘅。第一就係推行大陸政策啦，第二就係軍國主義抬頭啦，第三就係阻礙中國統一啦，第四就係經濟不景氣啦，第五就係呢個軍人專政。好啦，咁我哋嘅答案咧就 set 咗做3同4。你話點解咧？因為我哋條題目唔係完全問點解日本要侵華，而係日本點解要攞東三省。呢兩個係牽涉到最直接就係一個經濟利益嘅問題啦，經濟利益嘅問題啦，所以3同4係比較上合理嘅。但係你記住喎，我哋講完之後咧，你都要強調翻東三省嘅意義係咩咧？就係一個跳板啊，令到佢可以全入侵中國，或者佢逐漸入侵中國，O 唔 OK 啊？即係你講佢經濟差啊，或者統一咗之後對呢個對日本嘅經濟造成呢個負面影響都好啊，你都要解釋下點。咁最後扣題啦，點解要入侵東三省咧？係嘛？因為東三省只係一個開端，O 唔 OK 嚇？好，呢一 part 就好多同學都答唔到嘅，好多都答唔到嘅。佢類似咧就會背咗9·18事變嘅內容啦，咩炸咗南滿鐵路柳條溝一段啦，係咪？然後就去捏造係中國人所做啊咁樣。咁其實就完全唔同條題目嘅提問方向好大分別，O 唔 OK 嚇？嚟咯喎，後邊嗰條啦，資料5圖一的 X 是誰？首先咧要講一講先嚇，誒、好奇怪嘅地方就係唔少同學個誰就國民政府、國民黨啊，咁但係咧查一查字典咧，誰呢個字咧如果用譯做英文就係 who who 咧，我哋都會問一個人嚟喎，應該係嘛？一個人嚟喎，似乎係一個人啊。但係如果你帶咗啲係 parties 一班人嘅話咧，咁就有啲奇怪啦即係可能係我中文唔好啦，咁但係我都要見到呢樣嘢，我都要查一查字典。咁但係我見到似乎咧，佢就係哪個或者人即係佢都係一啲比較上單數嘅，即係一個人啦唔係單數啊，一個人。咁所以大家留意下啦，若果你見到誰嘅話咧，就小心啲，唔好再寫成班人落去啦。咁 past paper 都考過嘅，例如2022年啦嘅必答題，佢就問啦個 X 係邊我唔記得係咪 X 定 A 啦咁樣嚇。咁嗰個人係慈禧，你唔好話清政府啊嘛，嗰個誰係清政府咁樣，好奇怪嚇。雖然我哋讀 DSE 嘅時候，好多時候會將一啲政府當成一個人物擬人化咁去睇啦，但係如果真正問你誰咧從呢個字面理解應該係一個人嚟嘅啫，所以你小心啲啊。咁至於嗰個人係邊個咧？好多答案嘅，咁但係即係好多人有唔同嘅答案啦。但係咧，最大嘅提示就係呢個係光頭啊。咁我哋中國歷史喺民國史入邊咧，光頭其實主要嚟講，我印象中得兩個，第一個就蔣介石第二個就應該係段祺瑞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嚟啦。咁你1936年嘅時候咧，段祺瑞似乎喺我哋教科書啦，我哋唔好講真歷史，我哋淨係講教科書先啦已經係脫離咗嗰個教科書舞台噶咯。1936年咁所以咧。
若果你寫唔到蔣介石咧，似乎就係你對於當時候個情景唔係好理解啦嚇。咁啊，望一望呢一幅圖嚇，呢一幅圖係咩意思咧？其實就有幾個位嘅，你一定要留意嘅。我出嘅時候唔覺得好難，但係收翻啲卷就覺得似乎考到大家。望一望先。佢就話啦，圖一啊，叫打起黃欣怡啊，莫教之上題啊，即係下邊就解釋咗啦。我敲打樹枝上趕走樹上嘅黃鶯嚇，黃鶯即係啲雀啦啊，不讓他們在樹上啼叫。咁我好明顯啦，呢幅圖就係我敲打樹枝啊嘛，咁即係打緊樹枝嗰個人咧就應該係 X 啊，即係蔣介石啦。然後咧個問題就嚟啦，咁講緊啲咩咧？36年嘅時候，你要搞清楚究竟係蔣介石打走咗呢班人，而呢一班人嗌救國抵抗啊，定係佢哋嗌救國抵抗導致咗蔣介石打佢哋呢？明唔明啊？個分別在於究竟係邊個先邊個後？呢一個就係好多同學去 misunderstood 咗呢一幅漫畫啊嘅位置啦。嗱，其實好明顯啦，若果你有少少歷史背景啦，即係呢一課書就係講抗戰之前啦，或者我哋讀國共第二次合作咧，都會讀到相關內容噶。咁其實好明顯就係話，點解啲中國人會要求抗日啊？就係因為當時候31年開始行緊嘅不抵抗政策，或者叫讓內必先安讓外必先安內政策，OK？咁所以咧，我哋知道咗嘅話咧，就必須要留意下，究竟我哋答嘅時候。黃欣怡嘅啼叫係因為蔣介石打佢啊，定係因為有其他嘢嚇？第一分我哋就要寫到啊，就係話喂，佢哋係呼籲着呢個救國抗日喎，顯示出咧就係點啊，要求政府抗日啦。咁呢個其實大家都寫到。咁但係我哋從呢個位推斷出佢哋咁恐懼嘅樣子係點解咧？就應該係遇到呢個日本侵華問題。O 唔 OK？根據資料五圖一咧，我係完全冇用個人所知嘅呢一度。冇要去援引史實嘅，你只需要從呢個漫畫去推斷出啊。咁但係好多 past paper 都有啲類似嘅嘢啦嚇。咁呢一條其實主要嚟講咧，你可以參考下2022年1A 2022年嘅1A，即係講緊呢個秦皇漢武面對什麼問題嘅時候，佢都係俾兩幅圖你都係透過個圖去講出佢有咩問題同埋佢有咩解決方法啊，唔難嘅。所以就呢啲位置你都應該要識點樣答啊，同埋呢啲全部有 past paper 嘅根據，O 唔 OK 嚇？咁啊可以望一望咧。就係個答咧，我都係會加咗個援引史實嘅部分俾你去做咗一個補充啊！即係如果你答唔到上邊呢一個 point，咁你就可以咧用史實去代替啦。咁呢度有兩條 past paper 參考咧，都係證明有呢種玩法嘅。即係 DSE 都係有時候咧，佢除咗叫你根據資料之外咧，你如果用個史實嘅方向去答咧，都 OK 嘅。咁啊，可以望望啦，呢一度啦。咁但係我就唔多講啦。第一條係周朝嘅，佢冇叫你。援引史實，但係咧，你如果寫相關史實都係俾分，而右邊個都係呢個就係2021年嘅國共合作。OK，可以啊嘛？好啦，承上題舉一事件加以說明，黃欣怡嘅啼叫聲就越嚟越大。嗱，其實幅圖咧你就見到越嚟越大嘅，但係我條題目 set 咗俾你做咁樣嘅話咧，咁你就一定要就住呢個方向去諗點解黃欣怡嘅啼叫聲越嚟越大咧？好啦，頭先我哋講咗佢嘅啼叫聲咧，就係因為要求政府抗日啦。咁我哋綜合翻個資料啦，個資料咧就係點話俾人打啊嘛，係嘛？有人叫佢唔好啼叫啊嘛。咁但係而家個題目就叫你啦，講點解佢會越嚟越大聲咧？其實我就係想你答到，因為當時候咧面對住日本加緊嘅侵略咧，全國民眾開展呢個救國運動啦，即係去啼叫啦。但係政府係點㗎？打壓佢哋或者無視佢哋，O 唔 OK？即係呢個行為，蔣介石呢個行為。所以佢敲打完個樹枝之後咧，以為可以驅走啲鳥啦，最終民眾係點嘅咧？引起咗極大嘅憤怒啊，對政府嘅不滿之聲啊，日增啊，即係講到佢越嚟越勁啊，O 唔 OK 啊？嗰種要求抗日啊，甚至係反政府嗰種思想咧，係越嚟越大嘅。呢一條咧，好多同學都係唔知問緊啲乜嘢，或者唔知點樣答。但係呢一 part 嘅內容全部都喺呢個現代教科書入邊咧，講國共第二次合作咧，都係有討論到噶。所以呢個位你自己小心啲，可能係條題目咧，你未必理解到越嚟越大係咩意思，但係你總要知道其實成幅漫畫佢講緊嘅一個過程就係即係日本入侵，中國要求抗戰，但係蔣介石唔肯，然後導致啲雀仔咧有可能會叫得更大聲，即係話民眾嘅憤怒會越嚟越大。
好啦，去到最後一條啦。根據資料五嘅圖一二，並援引事實分析咧，中國在抗日戰爭中勝利嘅原因嚇。嗱，最簡單就右邊啦，美國因素啦。咁呢個唔使多講啦，係嘛？咁美國同呢個中國喺度握手咁樣，咁好明顯啦，大家都好熟啦。咁一陣間會同佢講講有啲咩常犯嘅錯誤。咁但係咧，圖一係啲咩咧？圖一好明顯啦，就係中國人民啦，係咪？呢啲雀仔代表住中國人民啊嘛。咁所以我哋答嘅時候，例如話哦，中國人民佢講咩啊？會搞好多嗰啲咩捐獻運動啊，點樣幫中國籌旗啊，係嘛？去抗日啊，嗰啲都可以。但係我哋唔可以忽略就係佢呢個故事就係話呢一班人去呼籲蔣介石抗日啊嘛。所以即係話其實佢最終咧，如果你讀過第二次合作嘅時候咧，我哋都會知道兩黨嘅合作係民眾有份促成嘅，O 唔 OK？你唔好話咩西安事變嗰啲，西安事變係，但係個問題就係，其實點解國民黨最終都要合作？就係話國民黨呢個合作，就係因為有民眾嘅訴求啊嘛，O 唔 OK 啊？所以係佢推動咗兩黨合作啦。而兩黨合作嘅時候，我哋都要討論多一樣嘢，兩黨合作點樣導致勝利咧？就係因為兩黨都有啲唔同嘅策略，O 唔 OK？例如嗰啲咩同會戰啊，好多咧都係一啲好嘅例子，顯示出兩黨究竟有啲咩策略，例如咩空間換取時間啊，呢個有敵入侵啊，或者我哋呢個共軍嘅呢個游擊戰啊都得嘅，O 唔 OK 吓？咁個答案就喺呢一度啦。普遍人咧都答得美國支援會比較好啊，全國抗日咧就麻麻地。但係好多同學都會 miss 咗呢個位，日本宣布無條件投降啊！呢個就係扣題，扣個成功嘅位置，O 唔 OK 啊？扣結果勝利啊嘛，勝利就得一個啫，就係點啊？日本宣布無條件投降，O 唔 OK 嚇？有冇問題？好啊，美國呢一 part 咧有啲咩提醒大家咧？就係話當時好多同學咧都答到投下原子彈嘅，啊，廣島長期投下原子彈。咁但係你記住，廣島同長崎一定要寫到嚇，你唔好講到好似日本全個俾人炸咗咁，唔係。第二樣嘢就係咧，有啲同學去寫話咩男孩同埋小胖子啦，即係講咗兩粒原子彈嘅名啦，咁呢個都唔得嘅。你一定要寫廣島長崎，O 唔 OK？因為必答題考嘅係講緊教科書最淺層嘅知識。我而家個答案全部都係一啲咧，教科書正文入邊有嘅嘢，而唔係一啲額外補充史料。所以咧，我哋知道嘅就係、所有答案都應該係一啲正文有嘅東西，有冇問題？呢一條普遍同學咧，都攞到5至6分嘅，普遍同學都攞咗5至6分，所以問題就不算太大，O 唔 OK？係有冇問題？咁啊，呢一個解卷篇講到呢一度啦，咁有咩問題就可以歡迎問我。咁就近代史同埋古代史對比之下咧。我覺得今次嚟講，似乎大家對兩邊嗰個認識咧，或者作答能力咧，都係差唔多嘅嚇。咁論審題方面咧，我覺得古代史會好啲。可能你會話，因為係近代史嗰個漫畫出得比較多啦，咁所以我就唔曉啦。咁但係你都要小心啲，因為好多時候佢近代史，尤其是民國史嘅時候，佢就會出漫畫去主導一條題目嘅。O 唔 OK？你可以睇翻 past paper 係啦。咁同埋就因為今年咧好大機會都係出民國做必答啦，所以我覺得大家咧為咗去確保自己嘅分數咧，最好咧都係要學識點樣答漫畫題或者點樣去理解一幅漫畫，而唔好即係我哋用一個 term 叫主觀主義，唔好成日太過主觀去睇一啲嘢，反而你嘗試諗下我哋點樣 fit 落去教科書相關嘅內容，諗翻去講教科書邊一 part，然後去理解幅漫畫，咁就最為正確啦。O 唔 OK？咁咧呢一個片就去到呢一度啦，咁啊大家有興趣可以睇埋啲選答題嘅解卷片，咁啊講到呢度，拜拜。